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我哋準備出發。坐今年新開嘅港鐵屯馬線，一路坐到總站嘅烏溪沙站，從 B 出口出嚟大概行10分鐘，穿過迎海匯商場及私人住宅迎海嘅天橋，我哋就喺第12座，沿住樓梯落去，向渡頭灣村前進。喺第一個街口右轉，一路行就會見到大海嘅啦。渡頭灣村係烏溪沙6條鄉村其中之一，亦都係馬鞍山唯一一個漁村。我哋就喺嗰個海度玩 SUP。呢個邊個嚟㗎？你做咩事啊？扮小偷。因為天氣太曬啦，所以要做足防曬準備係咪啊？好，出發。喂，你未講呢度係邊喎？呢度係烏溪沙，講咗3次啦。好啦 ，Let's go。今日嘅水上活動中心喺一個士多旁邊，我換上泳裝之後呢，就留心聽教練介紹點樣玩 SUP。如果要前進呢，就要一下左一下右咁樣爬。如果要企喺度爬呢，個槳要拉高到好似你舉手一樣咁長。學好基本操作嘅知識之後呢，就準備去玩啦。今日天氣都唔錯，但係海面嘅浪好大，對我嚟講好有挑戰性㗎。教練會稍為跟住喺我後面，過咗一陣呢，我就可以自己玩啦。無論係坐喺度、瞓喺度、企喺度或者趴喺度，都好好玩㗎。Hello， 加油啊！返去邊啊？岸邊。幫我哋睇下我哋嘅右手邊，好遠遠嗰度呢，嗰一點呢就係慈山寺咯。經過一個下午，慢慢爬，慢慢爬，真係又好玩又舒服啊！輕輕鬆鬆咁樣就度過咗一個下午啦。今日真係風和日麗啊，陽光普照。陽光普照最適合瞓晏覺。哎呀，你喺度做咩啊？瞓緊覺。你喺邊度瞓啊？我喺個海度瞓。邊個海啊？喺烏溪沙。玩到攰要瞓一陣啦，係咪啊？
好啦，拜拜。Hello。吓？係喎，哎呀，俾啲海浪沖翻嚟添。哦，哇，咁大浪啊！突然間。哇，好犀利喎！我哋今日已經玩得好攰啦，我哋下次再繼續玩啦。